呢度就係利物浦嘅 Bow Street，今日就係星期日6月8號，睇下係咪先？係啊，6月8號今日係。咁而家係大概3點幾啦，睇下呢度都幾熱鬧幾旺嘅，主要係食肆為主嘅呢條街就。咁可以睇下啦，係啦，都好多食肆好多餐廳嘅呢度，咁人流都唔少嘅。咁有啲二手市場啦，呢度都有好幾間二手鋪嘅，或者係賣衫嘅鋪頭嘅。咁呢度啲餐廳食嘢都唔錯嘅，味道都係啦。呢一個就係 Liverpool Central 嘅車站。咁入邊有啲餐廳同埋鋪頭啦。咁火車同埋應該呢度嘅類似係 metro， 類似係地鐵嘅公司都係同一個車站入邊嘅。可以睇下呢度嘅環境啦。咁呢度搭車啦，呢度可以穿翻出去出邊。星期六嘅 Church Street 啱啱即係平時去開嘅市中心位置啦，睇下啲人流可以去到咁樣嘅，都叫幾旺下㗎啦。竟然今日會有呢一個廣東話嘅 busking， 亦都有少少應該係香港人一齊喺度觀賞緊佢唱歌。